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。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柴灣嘅杏花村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大概600尺左右嘅，原則咧就3間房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重新翻新過嘅，咁啊做翻啲家私啊，同埋油漆嘅，咁啊同埋水電啦，同埋泥水咁樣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以實用為主啦。咁好，咁我哋先介紹翻玄關位置先。我哋嚟到玄關位置啦，咁呢個位咧，我哋以往啦做啲大門咧，我哋都係延伸翻上去嘅，咁令到成個大門咧就非常之一整體啦。咁啊，大門嘅左手邊就係一個廚房位置嚟嘅，咁啊廚房位咧，我哋係採用咗一個 PD 門嘅做法嘅，係啦。咁啊 PD 門咧就會令到成個出入空間咧就闊落啲啦，同埋實用少少嘅。好，咁嚟到廚房位先，咁你會見到啦，成個廚房都係以 L 型嘅做法啦，同埋廚房位置咧，我哋係採用翻真天花設計嘅。先介紹翻呢個廚房地櫃先啦，地櫃方面咧，我哋呢度做咗一個對開門啦。同埋咧，你會見到啦，做咗一個高低盤嘅。咁你其實會留意到啦，呢個電磁爐咧，其實係台面式嘅，因為本身戶主咧都係住開呢度啦，同埋經常咧都係習慣用開呢個台面式嘅爐嘅。咁啊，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3個櫃桶啦。好，咁你見翻啦，上面方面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白色嘅吊櫃啦。咁吊櫃方面咧，都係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嘅，包括呢個位置就係一個 L 型儲物空間啦，係啦。好，轉翻過嚟睇翻出邊啦，呢個位置就係擺咗一個向上揭嘅洗衣機啦，係啦，同埋上方啦就係一個蒸焗爐設計嚟嘅。好，咁我哋行翻出嚟先，行翻出嚟呢個客廳呢個位置，咁啊行翻出嚟啦。好，先介紹翻呢個位咧，就係一個客廳位置嚟嘅，就擺放咗一個2人嘅梳化啦。咁鋁窗方面咧，我哋係保留翻原有鋁窗嘅，咁啊做翻一個全屋嘅翻新啦。咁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全高電視櫃加一個儲物櫃嚟嘅。咁呢啲位置咧就係揭門式嘅，咁可以擺翻啲電器啊，同埋WiFi 盒都可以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門板嘅設計啦。咁包括呢個位置都係一個全高櫃嘅設計嚟嘅，咁啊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。咁嚟到飯廳呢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啦，飯廳呢個位咧非常之大嘅儲物櫃啦，同埋包括咧，你會見到我哋多數咧都會做翻啲弧形嘅位置嘅，包括呢啲出入口位置啦，都會做翻啲弧形啦，同埋電視櫃方面咧，我哋都做翻啲弧形嘅位置啦。咁首先介紹翻呢個飯廳儲物高櫃先，因為本身咧業主對呢個儲物量咧非常之大啊，所以我哋喺飯廳下方咧，我哋做咗4個櫃桶啦，同埋咧呢個位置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儲物櫃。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咧都係一個全高儲物櫃嚟嘅，咁啊相當大嘅儲物空間，包括呢個企身咧可以擺放啲燙衫板啊，同埋啲電器都可以嘅。咁啊轉翻過嚟啦，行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咁啊入翻去房間先介紹翻第一間房先。咁嚟到第一間房啦，呢間房咧就係一間媽媽房嚟嘅。咁媽媽房方面咧，呢個位置做咗一張單人床啦，咁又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幾個櫃桶嘅形式嘅，咁可以增加啲日常嘅儲物空間啦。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全高衣櫃，大概一個差唔多1.1米左右嘅全高衣櫃嚟嘅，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配咗4個櫃桶啦，同埋上方啦，都係一個掛衫嘅功能嚟嘅，係啦，包括有掛衣通啊，同埋活動式嘅層板嘅。好，轉翻過嚟呢個位置，咁啊都介紹翻呢個廁所先。廁所方面咧，佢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嚟嘅。咁先介紹翻呢個地櫃方面先啦，因為本身地櫃係訂做嘅。咁下方咧
就係一個趟櫃嘅功能啦，係啦，一個趟門嘅設計。咁上方咧，我哋做咗一個無縫石嘅設計，連埋做咗一個無縫盤啦。咁上方面咧，我哋係本身業主咧就係自行買咗一個鏡櫃嘅，咁我哋幫佢安裝咁樣嘅。好，咁啊喺廁所行翻出嚟嘅情況下咧，咁我哋先介紹翻呢個仔仔房先，係啦，仔仔房咧呢個位置做咗一張3尺半床啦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牆身咧，我哋係用咗藍色嘅位置㗎，咁啊增加少少色調啦，咁樣，咁啊包括下方啦，我哋都做咗啲櫃桶嘅。好，咁啊仔仔房嘅另外一邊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趟門衣櫃，係啦，咁啊可以兩邊都趟得嘅，係啦。咁入邊咧都會做下啲衣通啊，同埋活動式嘅層板嘅。咁啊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包括呢啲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。咁我哋由仔仔房行翻出嚟咧，咁我哋去到最後間房啦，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其實同仔仔房都一樣嘅，做咗藍色嘅牆身啦。咁呢個位置做咗一張4尺嘅床啦。咁啊，包括呢個位置做咗個床頭櫃嘅，咁呢個可以擺放啲日常嘅用品啊，都可以嘅。包括呢個位置咧，都係一個揭板嘅作用啦。同埋下方啦，都做咗啲櫃桶嘅功能嘅。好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床尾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呢個位咧，其實有少少玄機嘅，就係擺篋嘅。呢個位置咧係通到去最尾啦，可以擺放啲篋啦，咁樣都可以擺放呢個位置嘅。好，咁我哋睇翻主人房另外一邊先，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全高嘅衣櫃啦。咁啊做咗嗱呢啲位置啦，做咗啲掛衣通啊、活動式層板嘅，包括下方啦都做咗幾個櫃桶啦，同埋呢個位置都係以掛衫功能作用嘅。好，咁我哋轉翻過嚟睇翻床尾呢個櫃先。床尾呢個櫃咧，我哋會見到啦，呢個位置我哋會擺放咗一個電視啦，將來戶主會擺一個電視啦，同埋咧上方咧都係一個儲物功能嚟嘅。好，咁我哋由主人房行翻出去先。咁由主人房行翻出去咧，其實呢個空間咧都非常之闊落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主要嘅裝修用途咧就係將佢重新翻新過啦，咁就會做一個簡約嘅裝修嘅。咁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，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！